Hello，俾啲嘢你睇下。噔，知唔知咩嚟㗎？係 YouTube 10萬訂閱嘅咩嚟嘅咧？究竟呢嚿？YouTube 10萬訂閱嘅一嚿嘢啦。你睇下，有我個名㗎。哇，長咗咁多嘅我個名。好啦，你哋可以開始拍手啦。做咩要噓啊？個死乸型咁都有人睇，成個懶可愛咁，我又要嘔啦！哇，個樣柒到咧，啲片戇鳩到一個點啊！唔好再講啦，唔會係咁噶。我唔要啦，我唔要啦！喂，唔好掉啊！係咪有人明白我啦？會掉親人㗎，掉入垃圾桶啊嘛！阿仔啊，我喺你床下底抄到嚿嘢啊！你睇下有冇用？冇用就掉佢啦！咩嚟㗎？係咪你㗎媽咪？冇印象喎。唔知你哋有冇留意到，無線每一年嘅台慶都有一個好奇怪嘅環節㗎，就係佢哋會揾啲女藝人出嚟，逐個講自己值幾錢。啊，唔係，係逐個講自己全身啲首飾加埋晒值幾錢。點解要咁做呢？